跟住我打 cancel 啦。咁人哋都話10幾日療程嘛。10日療程咧，跟住話唔得閒嘅。得閒你好啊，個荷包唔掂喎。哦，睇得太多。我一劑都收你6、7嚿啦嘛。850蚊啊。咪係咯。但係阿仔佢睇嗰幾次，佢就阿仔都執啦。阿仔執啦。阿仔睇好我睇。我呢啲未好翻嚟打。跟住成日永遠同佢講休息仲最緊要啊嘛，跟住又我球場上休息。即係佢個講法就係，即係你肯去拉傷佢，即係未好翻就拉傷佢，拉傷你回復速度唔夠，你消耗快。我即係打少兩場，跟住之後走啦。我哋呢一班先話先啦。應該係俾人佢似有釘鞋啊，大佬點踩穿你啊！好錯唔同嘅係咯，即係咯，穿我隻鞋好多鞋係咯。好彩冇踩我啫。呢個炒，而家今朝係第一場先俾人踩嘢。係。但佢又冇乜事，我冇出聲嚟啦。我呢個踩我，而家唔係即係你一就唔踩，一踩就踩晒。即係打到散晒，你唔好自己食佢都 OK。踩側筋就出事，踩側筋你即係你 T 1第一半嗰啲就出事。佢踩晒 OK。高難度一齊。咁咪係咯。遇到佢都唔會遇，佢都唔會踩你啦。哇！你袋住電喎，打波。咩啊？我話你袋住電。我唔會咁啊！我袋士巴拿。要扭啲機，所以要帶士巴拿。好合理啊！哥方嘅走步。點啊？外線防守球員咧，個個阿星啊、阿康啊，你都係固守住佢，啱。阿媽講下左手啊媽，即係我封晒佢右邊，但佢突然間一轉左，嗰下媽，你封完佢啫，即係我右邊閘晒佢啊，已經佢勾唔到啊。但係佢啱啱一轉左，佢右邊㗎，我就冇啊！你封唔到因為我又唔佢夠高嘛，你高咧你可能達到，但係我唔夠高，站唔晒佢兩邊。我哋知 Candy 係咁嘅，佢唔係 Candy 有冇計啦 ？Candy 就算啦。Candy 真係掹佢落攬住你背住你打住嗰個位都點打都冇得打。係㗎。咁就佢又攞翻，你又攞唔到。冇錯。係咁喺度。因為佢坦克車咁推你埋去，你只會向後一步，向後一步，到南邊一步。係啦，你就咁就有個入唔入嚟攞翻，唔有得抌翻又繼續抌上去又喺度。即係又唔係打溫又冇瞄準啲先射上去啫，係咪先？呢啲射完又攞得翻，射完又攞翻嘅，咁做乜唔抌上去？孖哥都係，孖哥就係啦，幾個勾都喺嗰度攞。咁當然佢勾開嗰個波，梗係勾翻嗰隻啦。冇啊！你歐陽佢又知個位，佢會衝牆。因為佢掟完知咩位啊嘛，佢人哋衝搶翻個位，有時唔夠佢快。你冇翻咁上下體重，你站唔住佢腳位啊！你就肯定佢左右移，你冇得，佢個幅度肯定大過你，你就冇得，你阻佢唔。阿媽嗰個歐隊真係好，因為佢跟住插射波，係啊，咁你又要拍佢少少射波，咁好容易俾佢過。我覺得佢歐洲係點㗎？佢射波，不過佢啲插板都好準㗎，係啊，即係都穩陣嘅插板。但係歐手嘅射波好準。只係因為個歐手嗰個技術能力高啲，你會覺得有個亮點。歐手難抹啲啦。哎呀！
度都好 cancel 咗工。如果佢肯瞓，本身肯瞓少少就嚟。夠皮啊！你收夠籌就贏夠啦。你班友今日可以行嗰邊啦，嗰邊開咗門啦。阿 Lin 話嗰邊開到門我今朝都係嗰邊。你冇理由唔係咁佢噶。佢話佢教我點樣就去執波啊！佢話踩住個水馬入去啊！有跨過都幾多個人即係佢有個腳位啊嘛。即係預埋個位俾你跨過。係啊。咁我喺上邊咁跌落去啊！咁你攬過去，跟住之後喺另外一邊用合成或者拜。我哋跨2米難，人哋嗰個米1嚟嘅啫喎。多人理得咧，嗰啲跳高人哋一跳高，佢哋班都中國跳唔到2米啦。哇！衰咗，你冇落西出唔到去喎，大佬。冇落低啊！贏㗎啦，贏㗎啦。射球唔到啊！動作喺度，姿勢喺度。佢今次又攞到鏡頭咁啦，係啊，冇錯，影到。影到你淨係剪自己一個人，係啦，唔好剪個波去邊度，淨係剪自己個人就好啦。夠㗎啦，夠俾個仔睇啦。阿仔就話：爸爸點解你咁渣啊？哇！靚波，呢啲有冇走過？再攬有冇走過？冇，依下冇，依下肯定冇。但佢有好多時都冇。但係你佢債咗再攬一步，佢拍緊波收波嘛，跟住再攬一步。佢就係用一步佢上籃咯，咪一步咯。花又唔係重心上咗係佢啱啱未判定重心腳，所以咁攬一步冇事啦。所以啱啱嗰下一定冇。平時有啲有又答你唔到。平時嗰啲攬2步之後收波轉身嗰啲就危險啲。好。哇！有冇計分啊？班友次次一孖到27、28分咁樣，點解？哇！高頭，大家都當正，大家係20年。喂，你係飛，你識飛噶嘛？我球，等多一個月。我諗住你嗰啲飛身戰斧嗰啲嚟噶嘛？我都 set 低咗㗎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啊。OK，多謝晒。好 fit 啊！唔緊要，fit 得好啊！好緊啊，成身。咩事啊？佢呢啲啱啱落完飛機啩？入去咗日本翻啊！好似早排即買機票走咗去旅行啊嘛，就係嗰啲拍劇嗰啲去到當然都買機票。即係一係瞓扭蛋，一係瞓